Hello Jaden，有聽唔到聲啊！阿爸爸唔該，馬上開唔到聲啊！係啊，係我冇講嘢啫嘛。呢啲係咪我笑輸嗰啲啊？笑係啊，因為籌嗰啲係食係咪默書嗰，Jaden 你啲冇開咪字啊？啊，Jaden。默書嗰啲字。哇，今日我感冒。喂，家姐點解你出現啊？家姐點解你出現啊？你有相記啊？你後悔啊？我哋等多少少時間，我哋等埋阿 Charlotte 上嚟，我哋就一齊開始。Jaden 個咪可能有問題啊，開唔到啊。食咗飯未啊 ？Brooklyn 食咗。Brooklyn 食咗啦，我哋食完就食緊啊！食緊。Hello Charlotte，你去完邊度嚟啊？咪喺屋企嘅咯，咪去完翻學啦，唔使翻學啊，跟住你咁夜先翻到嚟，你肯定係去學咗啲乜嘢咧？係嘛？而家陪人哋食飯咁先。哦，同人食飯今日，唔怪得知啦。好，我哋要等多少少時間，我哋人就齊噶啦。不過阿 Jaden 咧，佢就個網絡有啲問題，佢處理緊，我哋等佢處理埋先。阿妹食飯未啊？勇士，哇，有聲啦，係嘛？唔該晒爸爸，喂，應該蛋都係啊啲嘅，都係啲菜好味咯。有地口有喎。係咩？我跟住哇，呢個幾變態！之後邊個想我講嘢啊？哦，邊個想我講嘢啊？邊個想我講嘢啊？我咯，啫嘛，係咪炒晒啦？是我的冰淇淋，冰冰冰的冰冰的啊！喂，你講咩啊？咩話嚟㗎？你啲非洲話啊？是我的冰淇淋，冰冰冰。我想講冰淇淋啊！冰淇淋。係啊，嗯同好埋嗱，咩嚟㗎？或者如果有講國語，你都可以講聽教嘅都可以講。好嗱，今日咧話定俾你聽，今日咧我把聲又怪怪地，因為我感冒啊。吓？係啊，唔戴口罩啊？因為我屋企得我個人咯。你驚我傳染你啊？戴口罩。屋企得我個人就唔使戴啦，都冇人，傳俾邊個咧？係咪先？傳俾你嗰啲，我以為係公司嗰度嚟嗰啲。係咩？係啊，好翻差唔多啦，好快好嘅啫。咁咧嗱，所以聽到我把聲怪怪地啦，懵懵地啦。咁咧，我哋嗱講翻我哋字典班先。今期我哋字典班咧就有7個人嘅。咁我哋但係就呢個禮拜分咗兩次兩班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星期一就唔係全部人得，星期一同埋星期五啊分開咗。咁你哋就星期一啦。咁我星期五講嗰啲都係同今日講嘅嘢一樣嘅啫。咁點解會有呢一個？點解要叫你哋出嚟咧？咁就係要講翻俾你哋聽，嚟緊落去我哋應該點樣做啦？係咪爹哋媽咪都喺隔離啊？
我爸爸唔使再食飯啊。好，Brian，你爹哋或者媽咪係咪都喺隔離啊？嗯，阿 Anya 都係啊嘛，係嘛？係。爸爸。好，你爸爸 Jaden 都係啦。咁我首先咧，我 show 翻個生字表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度有個生字表，呢個咧就係 Anya 嘅。邊度？見到。咁咧，仲有我拎開啲嘢先，睇唔到。仲有咧，呢個就係阿 Brooklyn 嚟嘅。仲有呢個咧，就係阿 Charlotte 嘅。咁我見到咧，大家都輸入咗啲字落去啦。咁你會見到，我要同你哋講多一次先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度我寫住半熟悉嘅同埋陌生嘅。知唔知點解我要大家揾半熟悉嘅字啊？知唔知啊？阿妹，知唔知點解？唔知點解。好嗱，等等先，我睇下有冇錄到先。好嗱，錄緊嘅原來 OK 啦。咁咧嗱，點解要揾半熟悉嘅字咧？咁呢個暑假咧，我想你哋咧記大量啲嘅生字啊。咁我為咗咧減輕你哋負擔，咁我就叫你哋咧揾一啲半熟悉嘅，即係話咧你哋爭少少，可能咧對啲解釋好模糊啊，或者譬如話 sugar 咁樣咧，我串出嚟咧都可能串到，有時串到，有時串唔到，呢啲都係半熟悉。又或者咧，我哋會串咗SUG 乜嘢咧？哎呀，唔記得咗 AR 定 ER 咧。咁呢啲都叫半熟悉。咁例如咧，我哋首先我叫大家咩記30個啊嘛。譬如呢30個，我假設啦，30個，15個熟悉，15個半熟悉。大家做起上嚟係咪會舒服啲啊？因為有一啲就爭少少嘅啫嘛，一背翻就可能即刻會識翻噶啦。咁陌生嗰啲梗係辛苦啲啦。咁我就想大家，如果我要大家咧30個一開始咧全部都陌生嘅，咁我覺得就會辛苦啲嘅。咁就唔想大家一開始咁辛苦，但係慢慢咧，都要你哋做翻晒陌生嘅字噶啦。咁我想問下 Jaden，你嗱，我見到你嗰張表咧就未填嘅，你係咪都已經填晒噶啦？即係你揾晒噶啦。咁如果揾晒咧，係咪打咗落 Excel 嗰度噶？如果你打咗 Excel 嗰度咧，你可以譬如嗱，呢一個係 Excel 啦，你可以煲晒佢嘅，煲晒哦咁多字，跟住咧 copy and paste 喺呢一度，咁就 OK 噶啦，明唔明？好，咁揾咗呢啲字之後咧，咁我想有逐個問啦。我知阿 Charlotte 咧就已經呢一個，佢已經串緊噶啦呢啲字，啱唔啱啊？已經串咗好多啦。唔係啊，我咁我想問下，去到13、14、15啦，而家13到15，即係呢度每人一半，即係加埋就30啦。唔係加埋就50啦，唔係加埋就13到15，加埋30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嗯，好。咁我想問下，Jaden，你開始串你啲字未㗎？我係開始串緊，同埋自己睇下我嗰啲字啊。哇，係好整齊喎，打晒出嚟喎，OK 嘅。咁Anya，你開始串你啲字未㗎10個。？Anya 開始串你啲字未㗎？開串開始緊。咗，串緊。阿 Brooklyn 呢咧個唔係我噶喎。未？咁咩啊？馬 Sir 呢個唔係我嘅。呢個唔係你㗎？我係啊。開錯咗。咦？我開錯咗第二個 share 啦。睇下先。好，我再揾翻先。原來呢個唔係你嘅。
呢個咧？係啊，就係呢個。好，咁我 delete 咗呢個去啦，搞掂。好，咁啊嗱，阿 Brooklyn 你就開始要串啦。咁開始串嘅時候咧，我就要同大家傾啦。你哋將來會面對啲乜嘢咧？好啊，等等先。我想問大家，你哋知唔知我哋暑假要做啲咩㗎？知唔知㗎？係咪嗰個唔知咩比賽，唔知咩？Anya，你知唔知做啲咩㗎？記字典。記字典，冇錯。咁嗱，我哋記字典咧就唔係記，我哋要查嗰啲字典喎。嗰啲字典記咧冇乜用嘅，因為入邊好多字你哋唔需要識嘅。我就要記你哋自己整一本字典，好似呢一個咁樣，好似呢個同學。咁咧嗱，你見到咧，佢會有好多個 page 喺度嘅。我縮細啲我個畫面先。呢個係馬 Sir 整。係啦，呢個我整嘅，呢個係第二期嗱，你哋其實係第三期嘅記字典班嚟嘅。之前有一期做咗噶啦，咁呢個係上嗰期嘅同學嚟嘅，咁佢會有 page one。你哋字典係咪會一頁一頁嘅，一個 page 一個 page 咁，一個 page 一個 page 咁查噶嘛？咁我哋而家咧做出嚟咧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我哋而家一個 page 一個 page 嗰啲咧就係我哋自己做出嚟嘅，而字典咧就由 A 開始噶嘛，一路做好多頁幾百頁嘅 A，跟住先至再到 B 咁樣樣。咁我哋當然唔使記咁多啦，我哋記翻自己要識嘅字。咁我例如咧，呢一個就係 page one 啦，呢個 page one。咁咧 page one 有5行嘅，page two 亦都係有5行。如是者咧一路啦，three four five six 一路咧10幾個 page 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一路做落去噶，做幾多都得噶。咁做到最尾咧，我想要做乜嘢咧？就係你哋記咗串咗呢啲咁樣嘅字，呢啲字除咗要串咗佢之外咧，我仲要記埋咧，佢喺 page one 第3行嗰度出現嘅。換言之咧，第陣時人哋要問你咧，你就要遞你本字典俾人啦，遞你本字典俾人，咁人哋咧揭開，咦，咁啊，Anya，第12頁第3個係咩字，或者第2個係咩字啊？咁你就要答得到嘅啦。Forget 係忘記。你中意串埋就得，我假設你已經識串噶啦。O 唔 OK 啊？明唔明？可能你明唔明？嗯。咁你見到咧嗱，我上嗰期咧，因為就第一次做嘅啫。嗱，我再之前咧，第一期咧係好多年前做噶，我真係記牛津字典嘅，記到佢哋全部嘔血啊！牛津字典不過係記 idiom 嘅，你知咩叫 idiom 啊？嗰啲屬於啲俚語啊咁樣樣。咁啊記 idiom 記咗哇100幾頁，好辛苦。咁我後來咧又發覺咧佢哋記完又冇乜用喎。跟住我就下一期咧，即係你哋對上嗰一期咧，就改咗啦，記自己整一本字典。咁因為第一次做咧，咁我又唔想佢哋咁辛苦啦，所以我每一版咧規定咗係5個字嘅，5個字。咁嚟到你哋咧，咁我就要俾你哋自己選擇啦。咁譬如阿 Sir 你咧，你中意你可以做10個字一版。係啊，我就係10個字一版。係啦，咁我都建議你做10個字一版嘅。咁但係阿 Brooklyn 咧，你就比較細個啊，你而家先啱1年班啫嘛。嗱，咁我就建議你咧做5個字一版。咁啊，Anya 同埋阿 Jaden，我都建議你哋做5個字一版啦。
點解得我自己做10個字100？因為我針對你，係咪好乞人憎咧？去廁所咩嘅中文？其實我已經好勁噶啦，我記快啲啊！冇英文噶啦，我而家爭嗰啲中文未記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哋自己揾字咧，我都想你哋小心啦。咁譬如話咧，你有啲字咧，你需要中英文都要識嘅，就麻煩你要寫埋喺呢一度，寫埋佢有中英文。咁但係咧，有一啲，譬如話有一啲，咦阿 Charlotte 你呢度冇嘅。譬如話咧，咦我有一句咧英文好靚嘅句子。咁咧，我又譬如阿 Shella，你一啲咧，你覺得有啲句子好靚嘅，你需要記嘅，咁其實你未必需要寫翻個中文解釋喺度嘅，你識用就得噶啦。句子唔一定要有中文解釋嘅，生字就最好有，明唔明啊？你自己知咩意思就 OK 噶啦。但係我明。係啊，咁所以你喺字典嗰度咧，即係我減輕啦，想無謂嘅嘢咧，我哋減輕你負擔嘅啫，無謂嘅嘢就唔好記。我要記呢句句子，我噏得出呢句句子咪得咯。其實我哋唔需要人哋知唔知嘅，你自己知就得啦。即係嗰個解釋。咁跟住咧，嗱，想俾你睇一條片啦。係咪你自己影定係其他唔知咩人影嘅？我自己影嘅。唔知你有冇睇過咧？咁Brooklyn Jaden Anya 可能都未睇過嘅。咁我俾你睇下，你上一屆啲同學係點樣做嘅？我都好似未睇過。你都未睇過咩？我開翻啲聲先。好啦，開始啦。你聽唔聽到聲啊？第二頁第一個係乜嘢？第4頁第3個。第20頁第4個。係啊。咁會唔會第5版第1個意思咧？第1個係係啊，啱啊，好嘢。第1版第4個。第2頁第5個。Marcus User 啊 ，very good。第4頁第5個。第8頁第4個。係咪信息啊？第2頁第2個。Parrot。做得好好啦，第2頁第3個。第5頁第5個。第19頁第2個。好啦，睇住咁多先，就係咁樣啦。佢哋每一個人嗱，你見到佢哋問每一個同學咧，其實都係問佢哋自己嗰本字典嘅，O 唔 OK？咁當然啦，嗱，有啲同學咧，佢話我唔表演得唔得啊？咁我做得呢個班咧，其實我都想大家可以做到咧去表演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想大家咧，除咗訓練點樣去記嘢之外，都想訓練大家
點樣面對即係壓力，你哋都可以咧，可以你哋將你哋學到嘅嘢可以攞到出嚟嘅。咁就訓練翻大家，第陣時你真係有機會面試啦，你有機會去公開考試啦，咁其實就會又會優勝好多嘅喎。咁當然大家又放心喎，如果你哋唔 OK 咧，我又唔會逼你哋嘅。咁就最好係做嘅啫。O 唔 OK？咁我亦都有信心咧。如果你哋努力咧，其實你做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你都自己都想去俾人睇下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哋做到咧呢一個表現咧，即係嗱，即係呢一個效果啦，唔一定要去表演嘅。做到呢個效果咧，其實香港冇幾多個人做到嘅，暫時而家，除咗頭先嗰班同學啦，咁跟住就係你哋噶啦。我諗10零個㗎咋，10零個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啦。O 唔 OK？大家有冇問題？嗱，如果冇問題咧，嗱有問題你哋可以問下。如果冇問題咧，咁我攞翻呢一堆嘢出嚟啦。我想大家嗱，要做到剛才嗰個效果咧，你任人揭開，讀邊一版幾多行，你都可以做到出嚟咧。首先第一步，你哋梗係要詮釋咗啲字先啦，係嘛？咁我詮釋啲字咧，你哋如果睇過我條片咧，我都鼓勵大家，你先用閃示去做。咁假設咧，嗱每個人唔同啊，譬如阿 Brooklyn，你每一次咧，我哋做10個，而呢10個咧，嗰個次序，我哋係要順嘅。譬如話咧，第一次我哋閃 Over the Moon，一路咧去到第10啦。咁咧呢個次序都唔會變嘅，明唔明？下次都係呢一個次序。咁你有2種形式去做啦。第一可以用閃卡啦，不過我就唔建議噶啦，因為閃卡你做出嚟咧，你要好多功夫啊，又要剪啦，又要寫啦，或者又要編啦。咁你如果學過嘅話咧，我哋揾隻手揞住，等等先啊。好嗱，揾隻手揞住個字，你當呢個紅色嘅係手指，咁我哋咪睇啊，跟住揞住，自己試下串翻出嚟，揞下串翻出嚟，下一個一樣，再下一個，再下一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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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你做10個先，阿 Brooklyn 你要做10個先，Anya 都係，阿 Jaden 都係 Charlotte 啊，隨便你啦，你而家做30個可以，咁你哋發覺咧，如果咩啊？呢隻手係咪流咗血㗎？點解會係紅色嘅？哦，我隻手唔係流咗血，我隻手係俾你激到咧，心臟病就快發啊，可以谷到紅咗啊！你仲好意思問？明唔明？大家暫時明唔明？阿妹明唔明？Anya明唔明？好啦，如果明咗嘅話咧，咁你初頭啦就要試㗎，即係話，咦我究竟10個啊，定15個啊，定20個咧？其實可以試嘅。咁首先我建議做10個先啦。10個如果發覺咦 OK 喎，咩叫 OK 咧？1個禮拜之內你都可以記到嘅，即係1個禮拜之內你可以記熟嘅，咁就叫 OK 啦。咁每一日咧，我希望大家而家暑假咧可以做3次。你哋都大個㗎啦。阿妹，如果爹哋唔喺度，你自己可唔可以試下做㗎？O 唔 OK 啊？OK 俾個 OK 我。Anya 得唔得？Jaden 得唔得？Jaden 好。我頭先串緊字。哦，我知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10個。咁你發覺咧，如果10個好輕鬆喎，你咪試下15個咯。如果15個都輕鬆，就20個咯。再輕鬆就25個咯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就夠啦。再問落去咧，就唔使瞓覺噶啦。咁真，因為咁我係做30個啊嘛，咁咪好容易咯。我都覺得容易。係啊，如果你覺得容易嘅咧，就可以40個。
50個都得。不過我唔建議一次過。嗱，你上次有經驗啦 ，Shirley 一次過可以做70個，就發覺咦好難喎。咁因為初初未適應啊，咁你適應咗之後，你就發覺一路慢慢做上去，70個都唔難噶啦，遲啲。好冇？暫時有冇問題？嗱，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下一步仲有去翻呢一版先。我點解要大家記住啦？大家跟住落去咁樣去串5個、10個。咁我點解要話你唔好撈亂喎？一定要由第一個呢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全部去做。咁你發覺咧，你無論你可能係只係閃示嘅啫，第一個係呢個，第二個係呢個，第三個係呢個，第四個係呢個，第五個係呢個。咁你會發覺，你串下咧，你就會記得個順序嘅喎。你會記得咧，一路個順序係啲乜嘢？就唔會搞亂啦。順序好緊要㗎，點解咧？因為有陣時，譬如頭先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、第四個、第五個喺嗰個 Google 表格嗰度，我哋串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寫翻落去我哋自己本字典嗰度啦。咁你寫咗落去咧，第陣時就會人哋問你第一個係乜嘢，第二個係乜嘢唔係問你第一個係咩？譬如呢個假設好啦，第13頁咁咧，第3個係啲乜嘢？咁你就要答得出喎 ，satisfy 係使滿足喎，咁樣樣。咁咧第14頁係啲乜嘢？咁我哋點解會記得咧？我哋第一樣嘢就係靠我哋剛才我哋閃示嗰陣時串到嗰個次序啊。咁我知道咧，咦沙灘之後就係香水咯，之後咧就係呢個喎，即係呢個喎，即係呢個喎。咁我哋就可以串得翻出嚟噶啦。暫時明唔明先？咁當然啦，唔單止係咁樣嘅。咁我遲啲咧過多1-2堂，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可以真係好記得第13頁、第十四頁或者第15頁係邊一個字，邊一行係邊一個字，有方法記得嘅。其實你哋都學咗噶啦，都係用數字代碼嘅啫。譬如話，有冇人記得4嘅數字代碼係咩啊？屎係啦，屎地面，咁有嚿屎去咗地面度咯，喺地面度有嚿屎咯。咁我哋就知道係咦屎咧，咁我哋就知道啦。ground 喺地面度喎，哇喺地面度咧點樣咧？佢 fix 死咗嘅，我哋一路串故仔嘅就都係 fix 死咗嘅，哇掹都掹唔起嘅，掹到點咧？哇個腎臟咧都爭啲咧掹到爆啊！然之後發覺咦咁多嚿，我哋選擇下邊一嚿先？點選擇咧？好，擺喺個口度嚼下佢先，嚼下嚿屎先。邊嚿好味，我哋就再決定掹邊嚿啊，因為好難掹嘅。好核突啦！類似就係咁啦。咁以後人哋問你咧，咦第4頁第2個字係乜嘢啊？咁你就諗咦第4頁第2個字就係我會串翻個故仔出嚟啦。就係咦 ground 喎，跟住咧 ground 之後咦啲屎好實掹唔到啊，因為點解咧 fix 咗喎。咁我哋知道fix 固定咗嘅。O 唔 OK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一版做5個咧，我哋100個代碼咧，咁你如果真係記晒100個代碼用晒嚟記咧，咁我哋呢個暑假就記咗500個生字噶啦，都好勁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10個咧，譬如阿 Shirley 你記10個嘅，你呢個暑假都記到100個代碼嘅，即係100個 page 嘅，咁你就記住1000個生字噶啦。我而家記咗160個咯。非常好啊！
明？咁所以遲啲你上堂咧就不斷要做古仔俾我聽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過往咧上一期嘅同學咧，佢哋就好中意玩一個遊戲嘅。譬如我哋7個人喺度咧，阿 Bolan 咧就問阿 Anya， 問阿 Anya 佢嗰個咧喺利本字典咧第5版第4個係咩啊？咁當然啦 ，Anya 佢話翻俾我哋聽，我記到第21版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個同學都可以問下佢啊。21版之內咧任抽。咁阿 Anya 俾人問完咧 ，Anya 就可能問阿 Charlotte 咯 ，Charlotte 你第25版嘅第2個係咩啦 ？Charlotte 問完咧就可能問阿 Jaden 啦 ，Jaden 你個第5版第1個係乜嘢？咁阿 Jaden 問完咧又問翻阿 Bolan 啦。咁你7個人咧喺度問嚟問去，其實都幾好玩嘅。佢哋之前咧問到咧傻咗啊！佢哋問到咧要加大難度啊！馬 Sir，佢咧就係啱啱就話，哎呀佢哋傻咗，跟住你就即刻又話，哎呀佢哋傻咗。佢哋傻咗，加大難度，加大難度乜嘢咧？佢哋自己諗出嚟嘅就係，我話第4頁第1個字嘅第4頁第1行第3個英文字母係乜嘢？咁我要傳嗰個係 O 咁樣樣。你話佢哋係咪傻咗啊？其實冇難度噶，你本身都識串咧，你只不過串翻 GRO 咁咪 O 咯。暫時 O 唔 OK？OK，咁嗱，呢個咧，呢一個咧就我上嗰期咧俾佢哋嘅。咁你有啲人咧就中意我俾佢用呢一個啦，咁有啲人咧就中意自己寫本簿度嘅。不過今期咧，我就想大家統一係點樣樣咧？自己又揾一張A4 紙又好，或者有啲咩紙咯 ，A4 紙啦，間10行啦。咁每一版咧係一個 page，咁然之後咧用一啲 file 啊，活頁嘅 file。咩叫活頁 file 咧？可以打得開嘅，逐張紙寫入去，可以掹翻出嚟，寫入去掹翻出嚟嘅。咁我哋一個 page 咧就一張，一個 page 一張。咁你文具鋪有得買噶啦。咁我哋記咗一版之後咧，就攝咗落去嗰個活頁 file 嗰度。咁你一張記啦。咁我張紙咧，你中意畫公仔又得，你中意就咁間5行喺度又得，冇所謂嘅。咁如果我唔知有冇咧啲 A5 嘅活頁 file 咧，如果有咧，你買 A5 咯，咁咧就唔使咁大本啦。如果冇咧，就要 A4 啦。我記得好似有 A5 嘅，咁你就可以又慳啲紙啦。一張 A4 紙斬開一半，然之後就打個窿釘咗喺嗰啲活頁 file 嗰度。好，呢度嗱，講到呢度，咩啊？咩蝴蝶花？唔係蝴蝶花，活頁 file，活頁 file，活頁咧就即係可以隨便掹啲頁出嚟嘅。好，去到呢度，要問下大家爹哋媽咪有冇唔明啊？啊，你哋代表，如果明嘅，你哋想要問究竟一頁係咪10個字？係啊，你一頁10個字啊，其他一頁咧5個字。OK，好啦，大家都 OK 啦。咁係咪要寫到好似你咁樣嘅？係啊，係啊，嗱，寫到好似我咁樣，起碼你要知道咧，我哋寫翻呢一頁係第一頁，唔好搞亂。一陣間咧唔覺意，即係打開咗個 file 跌晒出嚟，我哋真係死火，你要揾翻邊頁係第1、第2、第3就好麻煩。咁我哋喺嗰度寫翻個頁數啦，跟住咧第1行、第2行、第3行、第4行、第5行都要寫翻嘅。第2個頁亦都係1、2、3、4、5寫翻。咁點解要咁樣咧？方便，譬如話我哋溫習啦，媽咪溫習。同你溫習，問下你第幾頁第幾個 page，大家方便睇咯。又或者陣時要表演嘅人哋一揭開就方便睇啦。你第幾頁第幾個？O 唔 OK？咁我想定期每個禮拜都見下大家嘅，暫時跟下有進度。因為如果唔見咧，大家好似甩嘅。咁我就喺個 group 度啦。咁爹哋媽咪咧
就幫我夾下啦。我想夾一個咧，大家7個人，我唔想分2日，因為2日嗰個氣氛咧又爭啲嘅。我想咧夾到1日，我哋定期喺呢個暑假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哋去旅行嘅，咁咪請假咯嗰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定期某一日，我哋就夜晚咯。我諗夜晚大家方便啲啦，媽咪你哋放咗工，我哋就會咁樣上堂傾一陣啦，半個鐘頭或者1個鐘頭咁樣樣。咁另外咧喺暑假咧，我想又揾2日啦，最多3日啦。我想大家出嚟見個面嘅，見個面咧就係我想大家試下咧喺出邊溫習啊，喺出邊記新嘢，或者你練下。咁去邊度溫咧？去麥當勞。我之前都係同佢哋去麥當勞練習嘅，係啦，對住啲薯條，對住啲陌生人，對住嗰啲咩麥樂雞，咁然之後我都可以好專心去溫嘅。對住啲食物講嘢。冇錯，對住食物，對住啲陌生人。咁我呢個我哋就遲啲約啦。我諗住七月嗱，而家初步大家練到咁上下先。我希望7月尾可以做一次，8月中又做一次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8月尾做多次都得。今日期我哋就大家再約啦，好冇？咁我首先嗱，咁我想爹哋媽咪咧一陣間我都喺個 group 度再問嘅。如果我哋咧由下個禮拜開始，每一個禮拜咧我哋定咗某一日夜晚8點咁上下啦，即係大家大部分都食完飯嘅時間，邊一日咧大家都 OK 嘅，好冇？咁我嗱，如果我而家問定咧，你哋而家今個禮拜揀禮拜1啦，咁我以後咧禮拜2、3、4、5你哋都唔得噶，定話淨係今個禮拜2、3、4、5唔得咧？我的3、5唔得啊！搞咗個好，得3、5唔得，即係有唔得。星期5唔得，即係1、2、3、4都得。我2、3、5唔得。2、3、5唔得，好。咁阿保倫咧？星期五我哋要學啦，所以唔得。淨係星期5唔得，係咪？咁我嗱，咁我2、4、5唔得啊，唔係2、3、5係2、4、5係1、3都得，因為我好忙嘅。好。睇史迪仔。咩啊？幾時睇史迪仔啊？聽日啊。聽晚去睇史迪仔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咧，今日大約講咁多俾大家聽啦。呢個禮拜咧就大家要串下生字啦。咁我呢個禮拜咧，我希望大家嗱，今日禮拜1啦，咁我再約下個禮拜，一陣間喺個 group 度再約下個禮拜幾時啦。咁我想咧下個禮拜見到大家嘅話咧，大家可以串識咗20個字啦，得唔得？有冇 O 唔 OK？阿 Brooklyn 20個字 O 唔 OK？起碼最少 OK。Anya 得唔得？Jaden 得唔得？啊，仲有一樣，你哋揾字咧可以，我睇下佢有冇先。記住你哋揾字咧，你哋可以譬如話啊，唔好用呢一個，用翻頭先個版。你哋同一頁可以呢一度咧，我成頁都係中文成語。譬如第19版成頁都係中文成語，第20版，咦，我有啲同學可能學日文喎，成版日文都得。咁我盡量要求大家咧，就係一版係成語就一版係成語，一版係日文就一版係日文，一版係英文就英文。你記中文生字都得嘅，成版
5個都係中文生字，或者10個都係中文生字都得。咁但係成版都要係法文，因為如果你成版咧，你係又係法文又係英文咧，其實我驚大家辛苦，穿嚟插去咁樣就辛苦。如果成版都係法文咧，你就會發覺記得易啲嘅，同一樣嘢。有冇問題？爹哋媽咪有冇問題啊？我阿媽話冇問題，跟住我阿媽就問我阿爸你有冇問題，跟住我阿爸就話冇問題，跟住我就開咪就話哎呀冇問題，我阿媽話冇問題，再問咗阿爸，跟住之後講咗1年後仲未講完。我戥你阿媽辛苦，平時就係咁樣溝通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好，阿 Brian，你爹哋媽咪有冇問題？冇。冇。Anya 咧 ，Jaden 都冇問題。好啦，如果冇問題咧，咁我哋就今日我哋傾到呢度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記住最少下個禮拜再20個英文生字，記住20個，可以30個，串識得噶啦。可唔可以200個啊？或者110個？咩話？200個定10個啊？160個咯。你160個啊？咁你下個禮拜就201個啦。吓？你個樣好奸啊，馬 Sir。我從來都冇話過我係中嘅，我從來都冇講過係中噶。我其實一路都係奸噶，知唔知道？我會用我把刀去打你。你用我把刀去打我，去麥當勞嗰日先啊！你記住帶埋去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遲啲見。拜拜，拜拜，see ya，拜拜，再見。拜拜。